大家好啊！今集咧係為大家介紹一個 Omega 007嘅一個仿標市場嘅。咁呢個系列嚟講咧，其實 Omega 007咧係仿標中係屬於一個非常之熱門嘅一個款式嚟嘅。所以做嘅廠家嚟講咧，都係會比較多廠家喺度做嘅。咁呢個標嘅一個最大特點咧，就係佢嗰個標殼同埋標帶咧都係鈦金屬製造嘅，所以呢隻標咧整隻標係非常之輕嘅，大概咧就只有100g左右咁樣嘅。咁目前嚟講咧，做呢隻標嘅一個仿標廠家咧都幾多下嘅。咁做得最好嘅咧就係目前係 VS 廠同埋 BUG 廠嘅。咁 VS 廠同埋 BUG 廠咧係目前做得最好，其中咧就係 VS 廠咧又係比 BUG 廠係做得更加之好啲嘅。呢兩間廠嘅價錢咧係差距唔大嘅。咁 VS 廠咧佢嗰個價錢咧大概就4000港紙左右咁樣嘅。咁 BUG 廠咧大概就係3800港紙左右咁樣嘅。呢個就係第一梯隊嘅一啲廠家嚟嘅，就呢兩間廠家嘅。咁第二梯隊咧就有好多其他嘅一個大廠喺度做嘅，比如 M1 廠啦、TW 廠啦、ER 廠啦、OR 廠啦等等嘅。咁呢啲廠家做嘅一個價錢咧，大概就係3500港紙左右嘅。咁佢嗰個價錢咧都唔會話非常之平嘅，因為畢竟係用咗嗰個鈦殼同埋鈦金屬一個標帶咧，佢嗰個價錢咧就唔會平到去邊度咁樣嘅。所以都係只有500-600蚊嘅一個差距咁樣嘅。咁再接落嚟咧就係用咗唔係鈦殼嗰啲做嘅咧，咁佢就係1000港紙左右嘅。嗰個價格嘅一個差距咧係比較大嘅。咁如何識別佢究竟係邊間廠出嘅貨咁樣咧？咁就首先咧就兩個方法嘅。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睇下個機芯。因為呢隻錶咧佢冇日曆嘅，咁如果係4廠出嘅咧，佢用嗰個通用機芯會有日曆，所以你鬆開把啲，鬆開完之後你睇下佢可以掹得出幾多格。如果係只可以掹出1格咧，就證明咧佢就唔係嗰啲4廠貨嚟嘅，因為4廠貨佢用嘅嗰個機芯咧，佢可以掹出2格嘅，因為佢嗰格嘅日曆咧係空檔嚟嘅。咁如果係只可以拉出1格咧，就證明咧佢用嘅唔係嗰個4廠貨嗰個機芯嚟嘅。呢個係第一點嘅。咁第二點咧，一個比較容易識別嘅一個點咧，就係依靠重量嘅。咁我哋可以稱一稱嗰個重量方面嘅。我哋可以睇得到嘅。99g嘅。嗰個 VS 廠，所以 VS 廠貨咧佢就係90g左右，佢唔會超過100g嘅。呢個係一個 VS 廠嘅一個貨嚟嘅。咁如果佢係 BUG 廠咧，佢大概咧就係94g左右嘅。所以通過重量咧可以識別得出係邊一間廠嘅貨咁樣嘅。咁其他廠咧，咁佢嗰個重量咧都會超過咗100g嘅。我哋可以通過呢一方面咧係識別佢究竟大概係邊間廠嘅貨咁樣嘅。咁比如 M1 廠啊、TW 廠啊、ER 廠啊、OR 廠呢啲咧，佢都會超過100g嘅。所以咧超過100g，但係咧佢又唔係話純粹係用鐵嚟製造嘅，唔係用鋼製造嘅，佢又唔會話超過120g嘅。咁超過120g嗰啲咧，咁佢應該就係嗰啲4廠貨嚟嘅。咁通常 M1 廠呢啲咧，佢大概咧就係120g以內咁樣嘅。呢個咧從重量上咧就目前咧係可以識別得出佢究竟係邊一間廠嘅一個貨咁樣嘅。咁目前嚟講呢隻款咧就最推薦咧係買 VS 廠嘅。咁佢嗰個目前嗰個相似度咧，佢都係有90%以上嘅一個相似度嘅。佢會附贈一條標帶喺度嘅。咁其實 VS 廠咧佢之前係送嘅呢條標帶，因為C 廠執咗笠之後咧 ，VS 廠嘅貨咧就一貨難求，所以目前嗰個廠家嘅嗰個產量咧都供不應求啦，所以佢而家都唔贈送嘅。所以如果買 VS 廠貨咧，仲要買條帶嘅。呢個咧就係 Omega 007嘅一個整個一個仿標市場嘅一個介紹嘅。如果對個標有興趣咧，可以加我嘅微信或者 WhatsApp 嘅。有任何問題諮詢了解咧，都可以隨時問我嘅。
多謝晒。